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。今日我唔開心，小何氹返我喎，咁就去片。做咩啊？華嘟嘟做咩冇嚟神氣啊？其實嗰段係我拍戲，但係我好唔開心，應該拍啲好嘅戲，唔應該拍呢啲戲。你唔開心啦，華嘟嘟，你冇掂我，你冇掂我先。其實小熊維尼嗰度都係戲嚟㗎，OK？OK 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咪啫？你最尾緊張啊！對唔住啊，算啦。我其實係咪應該離家出走呢？冇嘢，唔好咁樣講。但係，咁我哋去揾屋主專家先。屋主專家，咩事啊？我想搬走啊！嚇！突然咁講，咁你想要咩屋啊？我要安靜嘅屋。唔安靜嘅屋啊！有個叫做安靜之家，喺西邊嘅。你落去跟住去西邊。好咧，唔該。西，好到了，呢度真係好安靜啊！連一個雀仔聲都冇。好啦，入去啦！哇，好靚啊！真係好似女仔咁樣啊！好靚啊！哎呀，好心動啊！快啲瞓覺。我唔應該拉咗華嘟嘟，我要華嘟嘟。我對唔住啊，小何，我頭先咁對你。你點解知道我喺邊嘅？我咪屋主之家㗎。好啦，咁我哋返去啦。我哋退屋啦，退！好，返嚟啦！耶！好啦，咁今集就拍住咁多先啦，記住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。如果大家仲想我拍小何嘅話，記住 like 啊！你 like 咗我就會知㗎啦，拜拜。